Hello，Charity 媽咪啊，咁今日因為我見唔到你咧，同埋我覺得 Charity 呢一課咧，因為就係測驗咧，我想同你講少少就係嘅情況同埋留意嘅事情啦。嗱，好似呢度咁樣，呢度500有6隻紅，咁就千祈唔好叫佢數啦，我就同佢講500乘以6，好啦，呢度揞住兩個零先，即係呢兩個零我唔睇，5、6中30，加多兩個零。得唔得？嚟多次，譬如今次唔係，我就當唔係6嘅，係7嘅。咁點咧？先揞住兩個零，5、7、35，跟住加多兩個零，得唔得？好，Charity 做嘅時候咧，就千祈唔好叫佢咩咧？五六，你搞5、6中30，跟住咧呢兩個零即係咩啊？佢仲要諗呢個30變3000，呢個一定佢一定跟住3000。如果佢講錯，佢講咗300嘅話，佢真係寫同你寫一個300出嚟噶。叫 Charity 唔使諗噶啦，5、6即刻寫個30，跟住兩個零抄翻落去。可以嗬，因為咧佢有時同我講咧5、6中30，跟住佢兩個零，跟住又好似唔知嗰邊有一爭，跟住變咗300，跟住無啦啦俾咗300我咧，咁跟住寫就寫300噶啦，所以唔使諗，唔使經歷，唔使諗嘅，直接寫落去做答案。OK，好啦，另外一樣嘢啦，係啦呢度嗱，譬如呢啲情況啦，嗱呢個大胃王啦，咁呢一盤就200，呢盤就250。嗱，首先叫 Charity 先寫落去先，寫呢個200，唔好睇少呢個動作，因為咧佢有時寫下咧，佢有時唔，佢有時咧佢會唔知點解呢個佢唔寫呢度會變咗350噶，係啦，所以叫佢抄咗先，抄得佢自己睇一睇啱唔啱，係啦，抄咗先，OK，明唔明啦？好啦，跟住呢度200有幾多疊？3疊一樣，200乘以3。23餘6，跟住兩個零，照抄兩個零。嗱，學校有機會係佢200、400、600，我覺得呢啲咧唔好搞佢，有機會係亂噶，即係佢會有機會亂嘅。仲有另外一樣嘢，佢最起碼25要乘4等於100，呢個一定要記。佢如果佢記唔到25乘3嗰啲就算啦，起碼要記呢一個，得唔得？因為之後咧又成日都會出噶，250乘4等於幾多啦？25乘4先寫100，唔好理，有多個零寫多個零，完結。OK，好，咁你有咩問我啦？拜拜。